故事，偏偏有感應追溯一些暗示。問問事情怎會開始，又問問事情怎會終止。千之計中計推理的冷靜，天天有新變遷發生天注定。事事及時總靠機警，未尋事實未定，顛覆處境。是與非那心虛的雙眼似閃避，步步見機，最終他的痛悲。慢慢拼起，他跟我多做戲，落雨起，太避忌，花樣太多，偏歪曲結果，有一些感應出錯，求誰聽清楚，查探內幕，花樣太多，偵測花樣更多，全力分析一切識破，迷惘清晰之間不算太傻。點啊？問到啲咩？死者個真名叫做梅斯愛，53歲，係一位西洋占卜師。佢嘅藝名叫做愛斯梅達。大門咧冇俾人撬過嘅痕跡。至於死者個屍體咧，喺今朝大管理員門口嗰陣時發現。初步懷疑死亡時間係尋晚深夜12點至1點之間。但我哋暫時喺現場仲未發現到兇器。李德英啊，幫我執起個相架睇下。你冇手㗎？我揾個第二個幫我。嫲嫲姐。咩啊？得。冇嘢啦。嗱，我知道殺人兇器係咩啦。你咪噏得噏啦。于 Sir， 講嚟聽下。紅綠色嘅披肩，張相有，佢依家冇。叫啲伙計附近嘅垃圾站後巷揾啊，睇下咩料到。Yes sir。死亡訊息，好話啦，英文叫 Dying Message。照你咁講，殺人兇手即係何永森喎。梗係啦，如果唔係個靈媒使乜咁辛苦，臨死之前要揾塊玻璃刻個心字上去啫？有冇咁簡單啊？簡單複雜都好啦，都唔關你哋事。而家單 case 已經俾重案組查緊，唔該你哋唔好嘥心機眼瞓啦。咁啊係，本來呢個靈媒咧，可能係唯一知道關丹文生死下落嘅人，而家連佢都死埋咯。係啦，而家咩線索都冇啦，可以 close file 啦，嚇費事。咁又未必，呢一單仍然係屬於 DIE 嘅 case。你係咪想邀功啊？搶人哋啲 case 嚟查？輝 Sir，靈媒嘅死可以話唔關我哋事，但係關德文呢一單案係我哋 follow 開嘅。既然靈媒係可以揾到關德文呢一封遺囑，咁亦即係話靈媒係同關德文係有聯繫嘅。咁又點呢？咁即係我有理由相信靈媒之所以被殺係由於個兇手唔想我哋再追蹤關德文當年失蹤嘅真相。切，咁都得？咁李小龍嘅死都關我哋事啦，開個花佬嚟查下好唔好啊？係咪真㗎？要係我去負責啊！咁又唔係噃，我覺得阿朗哥講得好啱啊！我哋身為警務人員，梗係要有責任感，點可以隨隨便便 close file 嘅咧？朗哥好。輝 Sir， 你係咪應該講句公道説話咧？佢哋咁樣做嘢係咪唔啱規矩咧？真係要我講啊？唔係你講我講啊，你係我哋嘅頭嚟嘅喎。知咁咩都應啊？你講得係有道理，不過阿于 Sir 亦都講得冇錯喎。嗱，關德文嗰單案話晒都係我哋 DIE 開張大吉第一單 case， 點可以有頭冇尾咁啊？係咪？麻煩你咧幫阿于 Sir 手，千祈唔好同重案組爭證人、爭證物，引起不必要嘅拗撬。醒 Sir 係嘛？有啲咩即管問啊！我睇報紙睇到愛斯梅達死咗，我都估到你哋一定揾我噶啦。我都係循例問幾句啫。阿關生啊，唔知喺前晚深夜12點至1點呢段時間，阿關生你喺邊度，同埋做緊啲咩？前晚啊，記得前晚喺個皇室嗰度睇首映，講到火焰雪山，咪話時話嗰啲雪崩特技場面咧做得好逼真嘅，劇情又緊張喎，結局嘅出人意表。大家明明睇住嗰個男主角已經死咗㗎啦，啊失驚無神又會翻生喎，得套戲得好睇。你一個人睇啊？本來諗住同個 model 女友一齊睇嘅，點知突然間接咗個 job 嚟唔到，咁我自己一個人去睇咯。係啊，張飛我未掉啊，你要唔要啊？要嘅，我叫人攞俾你。咁又唔使，
乜啊，關生你中意睇完戲嘅戲飛 keep 住唔抌嘅？唉，習慣嚟啫，我不嬲中意儲埋啲咁嘅嘢。喂，醒 Sir， 你咪懷疑我係嘛？喂，你諗下，我有咩動機殺嗰靈媒先？佢幫我揾翻我大哥封遺囑喎，咁多影身家等住我，我多謝佢都嚟唔切啦，係嘛？自從老師嘅幫手揾到關德文封遺囑之後啊，呢度就客似雲來咁啦，15分鐘就要見一個客啊，一日見成幾十個客喎，咁多客，我點知會有啲咩客？問老師攞6合彩 number， 唔中跟住翻嚟尋仇㗎。你睇下呢張相啊，認唔認得呢兩個人有冇上嚟揾個死者？應該冇啦。我唔該你諗清楚啲，呢排究竟有冇啲咩特別事發生過？就算真係有人因為中唔到6合彩上嚟發爛渣都好，有冇啲咩人曾經同死者發生過任何爭執？都話冇咯。嗱，阿 Sir， 如果你唔信咧，即管攞呢本登記簿去睇下，半年嚟有咩客嚟揾個老師咧，全部喺晒裏邊㗎啦。仲有啊，老師見客嗰陣閂埋道門㗎嘛，我點知佢有冇同人爭執啫？你哋警方有乜理由懷疑我當事人同愛思梅特登命案有關嘅？呢幅相咩意思？呢張相係我哋警方喺案發現場嘅地板度影低。根據初步化驗結果證實，呢個心字極有可能係死者喺臨死之前用玻璃碎片喺地板度刮出嚟。關太，我哋今次上嚟只係想了解一下你當晚嘅行蹤。我諗你律師應該好清楚，如果關太可以提供一啲實質啲嘅不在場證據，係可以減少好多不必要嘅麻煩，亦都可以避免好多誤會。Sorry 啊，程督察，我真係唔想講我當其時喺邊度同埋做緊啲乜嘢。不過我可以話俾你聽，我同靈妹死係絕對冇關係嘅。明眼人都睇得出，係有人想教我俾我當事人嘅。唔該，你哋警方辦事精明一啲，多啲用我個腦。喂，大佬啊，你斷氣未啊？喂，大佬啊，你都冇叫我斷氣。唉，費鬼事你差唔多啦，睇下你寫啲咩字。以無化為有化，以無限為有限。你唔係啊嘛？我出盡力咁捏你條頸，你都仲可以寫到截拳道嘅心法，仲寫字咁靚。我細個咧已經學書法㗎啦，我讀書嘅時候啊，仲攞埋獎添啊！唔係啊，我意思係話我咁大力捏住你條頸，你都唞唔到氣咁滯㗎啦，你點可以仲寫到字咧？我唔怕話俾你聽啊，其實咧我識少少嘅龜式大法㗎，10零分鐘唔唞氣，一啲事都冇㗎。你早講啊，嘥我嚟，咁即係證明唔到啲咩咧？其實於 Sir 想證明啲乜嘢啫？我已經問過鑑證科阿萬華姐，喺兇案現場，佢又揾到幾塊魚缸嘅玻璃碎片，喺啲碎片上邊又揾到啲指紋同埋啲地板嘅木碎，咁就證明個心字係死者所刮出嚟㗎啦。齋講你唔明㗎啦。嗱咁咧，調翻轉，你做嗰個兇手，我做嗰個死者。我做兇手唔係啊嘛？我怕我驚。唔使驚，唔使驚嘅，為咗破案少少苦楚，我頂得順嘅。嚟調轉。嚟啊！真係要我嚟捏你？得㗎啦，嚟啊！俾支筆我。得唔得㗎？得。嗱，咁係㗎咯喎。阿仔！於 Sir， 你冇嘢嘛？大佬啊，我爭啲冇氣。於 Sir， 我用咗2成力啫喎。最弊你係武林高手咧。睇下寫啲咩先啦。誒，於 Sir， 你識阿拉伯文㗎？咩阿拉伯文啊？你個名嚟㗎。我個名一啲都唔似㗎。咁你都唔明？咁即係話一個正常人，如果俾人死力捏住條頸，根本冇可能咁清楚寫到1個字咯。你兩個搞咩啊？咩頭？你信我啦，頭先同阿於 Sir 咧，只不過係案件重演，冇其他嘢㗎。咩事啫？你頭先同朗哥裏面做乜嘢啊？正義，我識咗你咁耐咧，我實信你嘅。我啊驚有啲人咧就以案件重演為名，實質係圖謀不軌。朗哥，乜你係？嗱，如果全世界女人都好似阿咩燈英你咁樣諗嘢咧，我真係唔排除我要另謀出路啦。喂，你咁講咩意思啊？阿輝 Sir，正話我同正義喺間房嗰度咧，就做緊案件重演嘅啫。我哋有理由相信咧，呢一個靈媒喺臨死嘅時候俾人箍住條頸，根本冇可能再寫到呢個心字，所以我哋懷疑喺現場發現嗰個心字係嗰個兇手為咗想轉移我哋視線啫。
你咁講法，何永森即係唔係兇手啦？我又覺得唔係喎，你唔俾嗰個何永森專登咧留低一啲咁嘅線索指向自己嘅，故布疑陣，等人哋以為係交我俾佢咁樣。咁你為咗要博股而博股，我都冇你計嘅咩，金英？咁即係點啊？咁即係個殺人兇手係咪何永森啊？唉，係咪都冇所謂啦？呢單 case 都唔關我哋 DIE 事。咁又唔係咁講啦。本來啊，呢單 case 就係我哋 DIE 㗎啦。你睇下，而家唱到街知巷聞都知道啦。如果我哋真係破到案嘅話 ，DIE 真係會出晒名㗎噃。我又唔會好似有啲人咁啦，唔理自己嘅部門利益，諗住俾自己嘅男朋友立晒功啊嚇！我淨係想講多次，我還我，成家俊還成家俊。我只係覺得，身為警務人員應該照規矩辦事。我總唔信匿喺冷氣房度，一日睇埋啲咁嘅八卦雜誌，叫做查緊案啊！嗱，輝 Sir， 你講句公道説話啦。我都係等阿于 Sir 慢慢向你哋解釋清楚好啲嚇。于 Sir， 你冇事啊嘛？講下嘢，無啦啦瞓咗得嘅。死啦！唔知會唔會頭先我太大力捏傷咗佢添啊！我諗可能阿于 Sir 啊太過熱心查案，積勞成疾就真。我唔理，我唔理啊！我未領呢個獎㗎，死啦！佢會唔會醒翻嘅咧？call 白車，call 白車啊！想佢醒好易啫，我醒佢兩錘咪醒咯。行啦行啦。A B C D E F G H I J K L M N O P。朗哥，你冇事啊嘛？你唔好嚇我啊！發生咩事啊？發生咩事問你自己啦。尋晚做賊。阿于 Sir， 係咪頭先我好大力捏傷咗你啊？實不相瞞，我呢一個係病嚟嘅。病？黑板瞓病啊？呢個病個名叫做類似化羊吊疑似瞌睡症候群。有啲咁嘅病都係做警察嘅咩？我已經盡量掌握呢個病發原因㗎啦，我以後會控制到嘅，大家唔使擔心啊。都唔盡迷。阿美人啊，你可唔可以幫我 check 下部電腦喺呢一單靈媒被殺案裏邊牽涉到個人物嘅英文名裏邊有冇個 E 字 ？OK。唔該唔該。嗱，何永森嘅英文名咧就叫 Elisa， 而佢個律師阿李德港咧就叫 Edmund。唔通係佢哋兩個？仲使審咩？既然通靈感應啊，見到咁多 A 字，個殺人兇手啊，唔係何永森，就一定係個律師啦。有冇咁簡單啊？可能對 E 字啊好多解釋咧。哎呀，有幾複雜啫！你唔記得上次我同你去個靈媒 office 嗰度嗰陣時咩？見到嗰個何永森啊，找緊佢晦氣。咦？係喎，話時話喎嚇，如果兩個女人嗌起交上嚟，一時火遮眼，殺咗人都唔出奇喎，嗬？你做咩走去揾個靈媒啊？點解你喺度㗎？我不嬲都攤咗喺度好耐啊！啊，即係咁㗎。其實咧，我就帶阿晴上去咧，就問下愛情運，你知啦，唔細㗎啦嘛。喂，我有幾大啫？咪同佢差唔多咁樣。咁你知就好啦，最弊我分到嚟買，你拖我未拍咧。嗱，姨你唔使講大話呃我。我講咩大話呃你咩？根本就係你自己想翻頭價，然後就揾個愛斯梅達 check 下自己愛情運就真。哇，細佬你真係醒目，神探真係神探。係啊係啊，是但啦，咩都好啦。啊，你頭先話何永森想去找愛斯梅達嘅晦氣，知唔知係為咗咩事啊？哦，唔知喎，我哋去到就係見到何永森咧，就喺接見室度走出嚟，跟住好嬲咁咧，就警告嗰個愛斯梅達話咩敬酒唔飲，飲罰酒咁㗎。誒，你方唔係嗰個何永森，見到嗰個咧，愛斯梅達竟然揾到佢老公嗰份遺囑啦，搞到佢雞毛鴨血，一個仙都翻唔到，於是就惱羞成怒，殺人滅口。喂，你搞幾耐啊？我哋8點半趕住睇 opera 㗎。好快啫，我搞清楚幾個問題就得㗎啦，唔會阻你哋好耐。你唔好咁心急啦，邊度去歌劇院都快㗎嘛。你位于 Sir 查案都幾有個人風格㗎。
喂，你搞邊科㗎？俾我試多一次，唔會阻你好耐。喺度整蠱做怪，拉你去青山啊 ？Hugo 啊！你唔好咁心急，聽埋于 Sir 點講先。我反覆試過好多次，嗱個兇手同個死者無論由呢一度糾纏到呢一度，呢一度再糾纏到嗰度，都冇可能會撞爆到個金魚缸嘅。咁又點咧？其實我都留意到喺案發當日，當 P.A. 叫人搬走靈媒條屍嗰陣，屍體下面有啲玻璃碎片都冇。啊，估唔到醒 Sir 嘅觀察力都幾強啊！咁即係話個兇手殺完個死者之後，然後故意去打爛個金魚缸嘅。照咁講，兇手嘅真正目標可能係個魚缸喎。咁好大可能係個魚缸裏邊放咗啲好重要嘅嘢，咁個兇手要打爛個魚缸先可以攞到裏邊嗰樣嘢咯。有道理啊 ！Eric， 叫鑑證嗰邊再 check 多次，靈媒被殺兇案現場揾到嘅魚缸玻璃碎片，睇下除咗玻璃碎片之外，仲有啲乜嘢？估唔到你反應都幾快喎！哼，使乜講？你估淨係你識得推理啊？只弊你反應快得滯，會下錯結論咧。抵得個於子郎，諗到少少嘢係我扮醒目。你嗰位于 Sir 咧係就係古怪啲，不過無可否認有啲小聰明嘅。有幾聰明啫？狗屎撞棍，食屎食着豆啫嘛！哇！你幾時學人講嘢講得咁粗魯㗎？翻嚟啦！家姐哥哥，你哋唔係睇 opera 咩？唉，唔好提啦，俾個衰神搞下，搞到過晒鐘唔想睇。唔緊要啦，今次睇唔到咪下次咯。嚟，唔好啦，唔好啦。佩佩，揾到工未啊？未啊。唉，梗係揾唔到啦，日日攤喺屋企好似條大蛇咁樣。咩啊？我有揾㗎，唔上去睇下啦，不過揾唔啱啫嘛。哇！你估你係十優狀元啊？好心你得女，腳踏實地啦。嗱，求其揾份呢份咪幾好，寫字樓文員，從低層做起啊嘛。嗱，係啊。哇！大埔工業村喎，你做埋我嗰份啦，中環銅鑼灣啊差唔多。嗱 Hugo 你話係咪咧？係咪俾佢激死咧？開講又話最怕入錯行，揾工喎，梗係要揀擇啲啦。佩佩，阿媽撐你。耶！有茶督撐大戲睇啊！我都睇啊！喂，行開啲啊，遮住個電視。喂，你咁樣落去唔係辦法㗎喎，你揀人人揀你，我驚你遲早高不成低不就，唔得，我幫你揾份工睇下先。喂，呢份 OK 啊，旅行社請領隊，包考埋領隊證喎，試得過啊？啊？做領隊啊？成日帶住啲姨媽姑姐周圍去，唔制。喂，佩佩啊，嗱，年輕人咧最緊要就係擴闊自己嘅眼光，咁做領隊可以周圍去，又可以識多啲朋友，幾好㗎。聽落又好似係喎，仲可以免費去旅行啊！係咯。你 Hugo 哥知我心意。咩話？請咗人？咦，白行一趟啦！小姐，個廣告登咗成個月㗎啦，下次你有心揾工，早少少啊。咩啫？請咗咪請咗咯，好薄啊！咁我就報呢個歐洲特級豪華團啦，1個人嘅，下個月5號出發。你小姐真係有眼光㗎，你咁早就報名，我哋俾翻優惠團費你啊，總數都係88,888。唔知你小姐你係想落訂啊，定一次過俾咧？一次過俾晒啦。喂 ，Daisy， 你好好喎！我 Moco， 點解你喺度嘅？唉，見工咯，邊好似你咁啊，有咁多錢去旅行，仲要88000嘅歐洲超級豪華團，真係羨慕死人啊！咁一生人都要豪一次嘅。啊係喎，你老細啱啱死咗，咁你咪失業咯？你仲有咁多錢去旅行㗎？咁有遣散費㗎嘛？誒，呢位係啊，我家姐啊，呢個我中學同學 Daisy 啊。Hello。哦。你老細咪就係家姐你查緊個愛斯梅達咯？咁巧嘅，小姐啊，麻煩輸入密碼。Sorry， 我唔記得帶證件，都係下次先啦。唔該，俾翻張卡。我 Moco 趕時間啦，拜拜。哦，做得咁急。一見到我走，作賊心虛啊你！又會咁啱嘅？我等你好耐啦，你唔係失業嘅咩？咁有錢買咁多名牌衫。仲報名歐洲豪華團啊！你唔俾我係公富戶嚟㗎，我起晒你個底啦！你嘅財政狀況根本就唔係咁好，碌飽幾張卡，爭落好多卡數。但係自從愛斯梅達死咗之後，你突然間富貴咗喎！我中咗六合彩，咁得唔得？得。你想點啊？我想點？想你講真話啦！
你都講啦喎，你啲錢邊度嚟㗎？點解一定要攞真話？點解？因為如果你唔講，我會唔客氣咯。你唔好亂嚟喎！我係差人，我唔會亂嚟嘅。但我呢個朋友好火爆㗎，我唔知佢會唔會亂嚟㗎。係我試探轉收咗個試飲口費，但係我真係冇做你想啲害你嘅事㗎。係咯，警民合作，咁香港先會繁榮安定啊嘛。關太，我哋由 Daisy 小姐嘅口供已經證實，你當日曾經同死者發生過爭執。究竟你當日點解要上去揾死者？點解要隱瞞我哋警方？係，我的而且確想再去揾外師梅達，咁係因為我知道會收咗阿母嘅錢，佢哋兩個夾埋趕我先生遺囑，我想俾啲錢佢講出真相。但係死者唔肯就範，於是你就殺咗佢。我冇殺佢。嗰日我哋兩個雖然講唔掂數，但係會應承咗我會考慮下嘅。點知之後就死咗。你口口聲聲話冇殺過死者，咁點解由始至終你都講唔到喺案發當晚你喺邊度做緊啲乜嘢？實不相瞞，當晚 Elisa 係同我喺埋一齊。我先前之所以唔想講出嚟，係維護 Elisa 嘅名聲。我俾錢封住 Daisy 把口，亦都係為咗呢個原因。我唔想 Elisa 成為咗報紙嘅頭條，同埋八卦週刊嘅封面。李律師，你應該知道你咁做係妨礙司法公正㗎。成都察，如果你為咗呢件事告我嘅話，我都冇你辦法。不過有樣我提醒你，喺呢件事裏面只有 Daisy 一個證人，而且仲係現金交易。上到法庭就會變成口同鼻拗，到時嘅法官會點判，大家都唔知。點都好啊！我希望兩位暫時唔好離開香港，因為我哋警方隨時會請兩位翻去協助調查。仲要查？點解你啲差人做嘢唔可以一次過問晒啫？琴日問啲，今日又問同一個問題。而家香港警察人手咪多得滯？你哋而家好得閒啊？你話尋日有伙計上嚟問你問題，成都察，乜你唔知㗎？嗰位伙計叫咩名？佢話佢姓于嘅。咩話？你話嗰個于子朗一早已經知道何永森上過靈門愛斯梅達個 office？係啊，佢仲揾過何永森問長問短添。點解會知道呢件事㗎？佢點知呢件事咧就唔係重點，個重點係，既然佢知道呢件事，點解唔話俾你聽？哼，仲使審嘅，肯定想自己一個人邀功，所以收埋晒啲線索。估唔到呢個人咁鬼蠱惑㗎喎！等我之前仲幫佢翳你，俾佢現場睇下添。總之你呢個對手咧唔易對付啦。不過你放心，我一定唔會俾佢得逞嘅。于子朗，喂，呢度男廁嚟㗎，搞咩你？我嗌飛啦我真係會嗌㗎我。我都唔明點解有啲人咁卑鄙無恥嘅，明明知道何永洲喺個靈媒死之前上過去，都收埋啲線索。我問你啊，你係咪想靜雞雞一個人破案，將啲功勞攬晒上身？你失驚無神走入嚟男廁，就係為咗呢件事。係啊，你有咩解釋啊？我承認我係查問過何永森，但係我唔係靜雞雞去㗎。我已經打咗份報告俾阿費 Sir， 我仲叫美人每人影印一份俾你哋。乜你冇收到咩？係咩？我尋日都冇返工，我點知啊？其實都唔重要，最重要嘅就係根本我唔覺得呢啲係咩線索。我從來都冇諗過何永森就係嗰個兇手。我警告你啊！你以後啊，咪使旨意一個人攬晒功勞上身啊！仲有，以後我唔會俾你一個人單獨行動。有啲咩消息即刻向我匯報。阿咩燈英點解突然之間變咗個上司咁嘅？不過唔緊要啦，如果以後我有新嘅發現或者有啲咩重要線索，我就即刻向你匯報啦。咁你滿意啦？算你精啲。喂，阿咩燈英啊，我突然之間有個新發現就係、我原本係諗住開細嘅，俾你下一刻咧就想開埋大。你可唔可以讓一讓路，等我做埋先咧？唔該。哇！咁大沓咩嚟㗎？你咪叫我揾關德文失蹤案嗰啲資料嘅，全部喺晒度，一件都不漏㗎啦。你自己慢慢睇啦吓。美人姐，美人姐，你可唔可以講清楚究竟邊沓打邊沓咁咧？法庭聆訊記錄、警方調查記錄，仲有呢單案嘅剪報 ，OK？ 美人，有咩事啊？究竟最近發生咗啲咩事，你要對我咁晦氣咧？係咪因為我做咗啲咩事得罪咗你咧？阿咩燈英啊，如果你連幾時咧咩事得罪人都唔知嘅話咧，我覺得你應該咧檢討一下自己咯，唔好以為中咗咁多寶啊！嗱，巴閉嘅。哇！
哇，咁多資料啊喂！喂，呢啲嘢我㗎，我睇完先到你睇。係喎，你睇咗嘅我就唔使睇，我哋要分工合作啊嘛。阿費 Sir，我有事要出去啊。OK，see you later。阿于 Sir 啊，我唔係知好多嘢㗎咋，有啲咩你就即管問啦。當年警方係憑住個電話追蹤到綁匪藏身嘅地點嘅，係啩？但係就好怪咯，點解啲綁匪會用自己嘅手提電話打電話俾你阿嫂去問佢攞贖金咧？佢唔知道警方會追蹤到嘅咩？如果個綁匪啊，好似于 Sir 你咁聰明嘅，就咪叫笨賊啦。咁又係喎。不過咁，班綁匪最後冇攞到贖金啊，走咗佬，你覺唔覺得好奇怪咧？阿于 Sir，你都算係問題警探嚟嘅喎，咁多問題唔明啊？所以我咪專登上嚟問你咯。班綁匪冇收贖金，點解要撕票啊？好，就當佢真係撕票，有咩理由搬埋條屍走啊？係咪？查實當年你哋係俾咗贖金，瞞住警方唔俾佢知，係咪咧？如果當年我哋有錢啊，我大哥就唔使搞成咁啦。點解咁講咧？我係話，如果我哋有錢俾贖金，咁我大哥就唔使俾人哋撕票啦。唔怕老實同你講，當年我哋 M&E 咧財政出現咗問題，周轉不靈，咁我嗰位阿嫂佢就一時間啊籌唔到咁大筆錢，咁啊迫於無奈先至報警啫。哦，咁即係話班綁匪知道你阿嫂冇錢俾贖金，只要唔俾你哋揾到條屍，咁就繼續可以勒索你哋。係啩？我份文件喺邊咧？一陣間要趕住開會㗎。咁你趕住開會啊？我唔阻你，我走先啦。咁唔送咯喎。拜拜。方生，咩事？你係咪換咗副眼鏡嚟啊？上次喺降靈大會，我見你副眼鏡唔係呢一副嚟㗎。咁都俾你睇得出啦！嗱，話俾你聽啊，我份人咧冇咩中意㗎，最中意咧就追 fashion。過嚟，你睇下，我成個櫃桶都係眼鏡。果然夠 taste 啊！款款都係名牌眼鏡，仲咁多款添。唔阻你啊，走先啦。好行喎。哦，咩都唔影？寫得出嚟啦咩？你點會上嚟嘅？我話你知啊，由呢一刻開始，我會寸步不離咁跟住你。你查到邊我就跟到去邊。總之咧，你咪使旨意將嗰啲線索咧再收埋啊。仲有頭先關德冇同你講過嗰啲嘢，1、5、1、10咁向我匯報。咩揼你肯同我一齊查案，我不知幾高興啦！喂，唔係。嗱，我喺網上面查過㗎啦 ，M&E 呢間公司咁多年嚟咧，一直都係用 J&J 所出嘅紙品嘅，推斷佢嘅價格喺市面上係最平嘅。而家朗哥你提到嗰款小丑 logo 咧，就係 J&J 1年前採用嘅新 logo 嚟㗎。1年前？咁即係話有呢一款新嘅小丑 logo 信紙係1年前先開始採用㗎啦。我去鑑證科了解過，根據電腦上邊關德文遺囑上邊，的確係同一款嘅小丑 logo。但係關德文喺3年之前失蹤，而佢嘅遺囑上面有呢個 logo， 咁咪即係話張遺囑係假㗎咯？咁又未必。咩未必啊？乜你唔記得咗筆跡專家已經肯定咗嗰封遺囑係關德文親手寫嘅咩？咁筆跡專家都可以錯㗎嘛？哎呀，你哋話會唔會關德文冤魂不散，想揾提神幫佢寫遺囑啊？唔好意思啊 ，sorry 啊，我手機響嘅啫。費 Sir，唔該你快啲換咗電話鈴聲佢啦，有啲人唔係好嚇得㗎咋。收到。睇嚟對於關德文呢一單 case， 我哋要推翻晒之前嘅假設，要由零開始過。我都唔知你噏乜。即係話假設愛斯梅達所揾到嗰封遺囑，的確係關德文1年前寫嘅。邊有可能啊？法庭已經判咗3年前，關德文由於失血過多已經死咗㗎啦。但係條屍仲未揾到啊嘛。假如關德文又真係未死嘅話，我哋而家所有面對唔合理嘅嘢都會變成合理。講啊！你唔好唔記得點解當年法庭會判關德文死亡啊？因為當日警方喺藏身地點嘅石屋入邊發現大量屬於關德文嘅血液，而且仲足足超過一個人體內2/3嘅血液咁多添。
照 P.A. 講，一個人一次過流咁多血，實死冇生㗎。我攞嚟油啊！呢一點的確係令我有少少頭痛。如果俾我破解到呢一點啦，唔使你破解得咁辛苦啦。計我話張遺囑根本就係偽造嘅，只要偽造嘅水準夠高，專家都俾佢呃到啦。呢個先至係令到所有唔合理嘅地方變成合情合理嘅唯一解釋。但係查實你兩個都講得好有道理。嗱，大家冷靜啲，慢慢研究。係咧，阿正義，我見你頭先睇咗好多資料㗎。你有啲咩發現咁啊？我已經睇過晒咧，咩頭俾我睇個檔案㗎啦。不過咧，我發現有幾個位特別要注意。第一，關德文喺失蹤之前，原來 M&E 已經陷入咗財政危機，而最奇怪嘅，佢喺呢個時候為自己買咗一份巨額嘅保險。第二，關德文失蹤咗都唔夠1年，何永森就以申請保險金為理由，向法庭申請宣判關德文死亡。正常嚟講，如果一日未見到自己親人條屍，根本就點會接受呢個事實啦。但係何永森就啱啱相反，就好似好心急要攞到呢筆保險金咁。咁即係話，而家重點就係關德文先生生前買嗰筆巨額保險金。睇嚟我哋越嚟越接近事實。好，正義分析得合情合理，而且仲有客觀事實支持，唔似得有啲人咁一味靠估。好，正義真係好，好過有啲人霸住晒啲嘢唔做，你都幫佢做埋，你果然有情有義。正義，你做得好啊！咁你就繼續循住呢個方向咁查落去，或者會揾到啲新嘅線索都未定㗎。冇錯，我應該借呢個機會，發揮李小龍先生不死嘅精神，話俾全世界人知，我哋 DIE 並唔係警隊病夫。哇，姑媽咪玩啦！打得好，正義。哇，姑媽你搞咩啊？着到成套清裝咁嘅？我今次啊係做女四娘啊，戲份比以前多，唔再講啦，仲多咗2句對白㗎。哎呀，最開心嘅咧就係可以同阿華仔啊同場演出啦。啊，你要唔要咧？我幫阿華仔啊攞2張簽名相俾你啊！唔使啦，你知道我偶像啊！一代宗師李小龍先生啊嘛。你知道就好啦。哇！做咩啊？做咩咁多文件嘅？冇，應承咗阿費 Sir 睇晒你哋啲資料，佢睇有冇揾到其他嘅線索啫嘛。正義啊，你勤力係好，但係啊，你都要俾啲時間留翻俾自己嘛。你知道㗎啦嚇，我哋張家嘅香燈咧，只要晒你嘅。姑媽，婚姻大事嘅嘢隨緣啦，唔心急得㗎。隨緣唔係仲難過中6合彩？呢個係我侄仔啊，叫張正義，今年咧就31歲，佢係當差嘅。當差嘅？咁啱嘅，我細佬又係當差嘅喎。係啊。唔知你個侄仔咧揾結婚對象要有咩要求咧？嗬？有咩要求？除咗好生養之外。如果咧可以揾到一個好似小姐你咁好人士、咁好心地嘅女仔咧，咁就 very good 啦。張小姐啊，我哋一定盡快咧幫你嘅侄仔揾到合適嘅對象，安排相睇嘅。盡快喎，嚇！冇問題，我哋一線天咧一定可以幫到你。咩燈英你都幾有耐性啊嚇！我去到邊你又跟到邊。你咪使支撇得我添啊！我去揾1樓1，你又跟住我啦喎。你而家大我啊！咁咪試下咯，唔好話我唔警告你啊！我到時就捉住你5花大綁遊街示眾㗎，再喺額頭度用啲紅油洗唔甩嗰隻寫住淫蟲2個字啊！哇！你都幾惡毒㗎喎，不過諗住嚟公園係睇下8捉棋嘅啫。捉棋？喂！張，我食蓋張。睇幾耐㗎？唔知㗎，等人哋捉完為止啦。你肚餓去對面嗰間茶餐廳度買外賣，不過順便買埋我嗰份喎。想調虎離山啊？張，
你仲有得救。好嘢喎，得喎，講都俾你將得死。哇，咁啱嘅啦，我仲要買六合彩，走先啦。喂，捉完啦，走啦走啦走。福伯，去做個鋪。嚟啊嚟啊嚟啊！我紅色啊。啊，你紅色你紅。將軍。哇，福伯你嘅棋藝真係犀利喎，進可攻退可守，真係一般屋村阿伯都唔係你對手喎。使乜講啊？以前我幫阿關生打工嗰陣咧，佢成日叫我陪佢嗰啲大客捉棋㗎。關生仲話得閒就叫我過幾招俾佢，叫做神仙指路。不過真係估唔到，關生咁就過咗身。關生，唔通？聽阿福伯你咁講，你以前個事頭都幾好人㗎喎。咁啊算係幾好啦，個人咧確實係孤寒啲，但係對我就算係唔錯㗎啦，咁算係個好老細咯。不過佢好錫個老婆㗎。錫老婆？係啊。佢哋兩個唔係感情唔好嘅咩？梗係唔係啦，佢兩公婆都唔知幾恩愛啊！阿關太做生意嗰方面啊，好幫得阿關生手㗎。喂，咁佢細佬咧？聽講阿關生嘅細佬都 OK 嘅話。嗰個二世祖啊，咪成日識得攤大手板問阿關生攞錢啦。因為始終係一場兄弟，咁阿關生就夾硬安插佢落公司度掛個名，就做個哎呀董事啫嘛。咁點解後嚟關生又會生意失敗嘅咧？聽講嗰陣阿關生唔小心啊入咗一筆次貨，一直就賣唔出，咁公司嘅資金咪周轉不靈咯。咁啊兩公婆為咗挽救間公司咧，就日夜咁頻撲。啊！我嗰陣見阿關生啊，真係捱到面青口唇白嘅。隔幾日就要打補針食補藥嚟補身體，我以為佢捱得過去噶嘛，點知一波未平一波又起，竟然俾人綁架喎！關生咁就冇咗啦。哦，正摩卡，嗰啲朱古力咧濃郁到咧，哇正！慢慢食啊，唔好啃親啊！你有陣時要同人哋聯絡下感情，發生下關係，即係嗰啲友誼關係。咁關係打好咗咯，人哋自然咩都講過你聽啦。講個天下無敵，咁你又索啲咩料咁堅啊？你唔覺得好奇怪嘅咩？嗰個關德文同佢老婆鬼死咁恩愛噶嘛，點會無厘啦為心肝唔拉肺咁樣改個份遺囑，將成副身家俾晒一個咁唔生性嘅細路咧？好奇咩？你唔俾人哋兩夫婦喺你面前扮恩愛㗎？好多人都係咁㗎啦，你唔係嘛？你唔知女人善變嘅咩？女人就話善變啫，但係改遺囑嗰個係男人嚟嘅喎。咁你有咩結論啊？如果我冇估錯咧，關德文當年係詐死嘅啫，佢夾埋佢個老婆，目的就係要呃保險金。你嘅意思即係話關德文知道咗佢老婆同李德廣有路之後，咁啊好嬲啦，再夾埋佢細佬關德武，再夾埋嗰個靈媒一齊抄嗰張咁嘅遺囑出嚟咯喎。跟我一日之後咧，啲智慧走晒出嚟啊！我話你想像力豐富就真。我唔淨止講過一次㗎啦，你一日解釋唔到點解關德文流血流成咁都唔死得咧？你嘅故事講到點樣天花龍鳳，都係空口講白話㗎咋。走啊！喂，我都未食完。一路行一路食。喂喂！嬲爆爆咁做咩啫？捐血救人好事嚟嘅喎。我唔係介意嚟捐血，不過我唔憤氣，俾人夾硬捉上橋啫。阿姑娘，其實每個人最多一次可以捐幾多血嘅咧？咁就要視乎呢個人嘅身體狀況啦。通常一個正常嘅成年人咧，捐到盡都係400毫升嘅啫。啊，姑娘，一個人最快隔幾耐先可以捐多一次血咧嚇？男人咧每隔3個月就可以捐1次血㗎啦，不過女人咧就要隔4個月。如果唔係咧，身體負荷唔到嘅。啊，姑娘。呢位先生有咩？都唔知啲人嚟捐血啊，定話撩女仔嘅？一個人每次捐血得個400毫升咁大把，仲要每隔3個月先去捐多一次，咁即係加埋要成年幾2年先去砌夠數㗎噃。呢位先生，如果你真係想幫人咧，其實仲有好多其他方法㗎喎，例如捐內臟啊、捐骨髓啊、捐眼角膜咁啦，仲可以捐埋副身家添啊！醒下啦！哈！阿于 Sir， 你同Madam英啊，真係抵讚。查緊案啊，都仲記得走去捐血，咁熱心公益，簡直係我哋香港警察嘅典範。
我唔好意思就真啊，辦公時間無啦啦走咗去捐血。正所謂咧，救人一命勝造7級浮屠。于 Sir， 如果下一次捐血咧，記住叫埋我啊！係啦，朗哥啊，做咩一齊捐血咁開心，唔預埋人哋喎？唉，啱啦，下次兩個咪一齊去捐飽佢咯。阿美人啊，你可唔可以上網幫我 check 下一個人抽出嚟嘅血最耐可以擺到幾耐嘅啫 ？OK。喂，得閒電一電做嘢好方便啊！呢方面我哋真係要練習下。朗哥，我 check 到啦。嗱，原來人體抽出嚟嘅血液咧有個保鮮期嘅喎，即使咧儲存喺攝氏2至6度低溫入面咧，都只係可以保存到35日嘅啫。過咗期嘅血咧就會變質㗎啦。咁即係話關德文就算用年幾2年時間儲夠咁多嘅血，最終都會俾人驗到嗰啲血係過晒期嘅。切！以為咩猛料咁巴閉添，得個吉，不過都好，捐咗血都幫咗人。Sorry 啊，我唔知係咪近排成日俾人窒頭窒勢窒得多，嗰個姑娘話我血壓太高，所以我冇捐到。咩話？哇！家姐，我同你講過諗緊嘢嗰陣，你唔好拍我啊嘛。哎呀，睇你個樣就知你諗唔到嘢啦。嗱，食碗紅豆沙先，等你個腦咧補充啲糖分，然後先再諗過。紅豆沙擺2日都會壞啦，更何況係啲血。喂，你做咩食埋曬姨嗰份啊？唔係你㗎。唔緊要，俾佢食啦，我唔食㗎啦。喂，唔係啊嘛？你最中意食紅豆沙㗎喎，曬姨。夠啦，今日嘅我已經唔係琴日嘅我。你哋唔發覺我有咩改變嘅咩？你想話你老咗啊，巢咗啊？死仔！冇大冇細，阿姨都窒。啊！我發覺今日星期減咗1磅。你減得過1磅就咁興奮？睇你個款，起碼減10零20磅啦。你咁樣減落去啊，減9年咧。嚟，冇食。喂，茶姨你減時減啊，唔該你忍住減速病嚟嚇。唔會㗎，我跟咗營養師餐單食，好健康㗎。1個星期減1磅啫嘛，有幾危險啊？佢話1個星期減啲減啲，積少成多咧，終於有一日我會好正㗎。少成多。照你咁講，又的確唔係冇可能嘅。真嘅？我哋去紅十字會捐血，由於要一次過喺人體抽除3至400毫升嘅血液，所以我哋要隔開3至4個月先至可以再決定。如果一個人每日只係抽除少量嘅血液，譬如話100毫升左右，佢的確好有可能喺1個月之內儲夠2至3千毫升血㗎。但係日日咁樣抽血法，頂唔頂得順㗎？當然個人會虛弱啲啦，出現貧血、面青、口唇白咁啦。不過只要定時打翻啲補血針，食翻啲補品補翻數，絕對唔會死得人㗎。其實喺好多窮困嘅地區，大把人都用緊呢個方法賣血揾錢㗎。天空超過荒誕的故事，偏偏有感應追溯一些暗示。問問事情怎會開始，又問問事情怎會終止。千千計中計推理的冷靜，天天有新變遷發生天注定，時時及時總靠機警，力尋事實未定變局處境。